Yo，我係石玉秀。今日我同齋姑喺深水埗發現一間超有意思嘅小店——胡小川餃子麵館。間店鋪藏喺深水埗基隆街，鄰近西九龍中心，位置唔錯㗎，好容易揾到。胡小川間鋪唔算大，裝修簡簡單單，就好有生活氣息，簡直係區內嘅縮影。今日就用我哋真實嘅用餐體驗，帶大家去食一轉。首先送過嚟嘅係一款跟餐小食，滷水蛋配木耳拍青瓜，青瓜同木耳唔夠入味，調味不足，滷水蛋就中規中矩，滷水味都滲透入蛋裡面。接住就係南乳豬手粟米香菇餃淮山麵，食之前可以加啲辣菜脯，豐富味蕾。首先試個淮山麵，口感爽滑，啜一下就索晒入去個嘴裡面。跟住就係南乳豬手，就有少少遺憾，南乳味比較偏淡，但好在炆得夠軟糯，同埋食落都有啲嚼口。個餃子裡面就有香菇絲、粟米粒同埋豬肉餡料，配搭得幾好，咬落去有肉香味同埋粟米嘅爽口清新感覺。總括整個麵都算唔錯。跟住呢一碗係素湯餃，一碗有6隻，裡面包住粟米、椰菜、冬菇同埋木耳。食落個餃子皮厚度啱啱好，唔太厚亦唔太薄，但係個湯就比較一般，除咗麻油味就冇其他嘅味道。之後我哋自己加咗啲辣菜脯同埋醋，去嘗試提升嗰碗嘅味道。呢一碗係上海葱油撈麵，食落第一啖發覺葱味唔夠濃，於是乎我哋撈埋辣椒醬落去提升個味道。真心講，個麵質就唔錯嘅。如果個葱油味濃郁翻啲就 perfect 啦。接住係豬軟骨韭菜餃米線，呢一個係下午茶餐，一碗係有2粒韭菜餃，餃子 size 唔算細粒，食落超香韭菜味，同埋個餃子皮正常，唔會一夾就散。豬軟骨味道就一般，但總算腍身。米線係粗身嗰款，食落都幾滑口。可能我個人對米線麻麻地，下一次我都係揀翻淮山麵。最後香煎素餃都係6隻，餃子材料同之前湯餃一樣。餃子因為即叫即煎，所以食落外皮都好脆口。而素餃本身味道偏淡，但點咗辣椒醬加醋，食落個感覺又幾好喎。其實呢一條片我同齋姑係分咗2日過嚟食，所以先至點咗咁多俾大家去睇。總括胡小川餃子麵館，價錢算比較親民，普遍菜品味道合格。如果大家離開深水埗，可以嚟試試一間走平實路線嘅小店。又到下集預告，我哋去咗德溫食一個半自助 brunch， 密切期待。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愛你，我愛你，我愛你。